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愛麗絲嘅 channel。嚟到 weekend 星期六，約咗朋友咧澳車北上。今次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嚟到環宇城，泊低咗架車喺停車場之後咧，我哋就先醫下個肚先。嚟咗呢一間叫做大師兄嘅鋪頭咧度食嘢。印象中咧，其實呢一間鋪頭咧，佢好多個商場都有分店。已經咧喺手機度落咗單㗎啦，不過咧就影下張 menu 俾大家睇，最平由幾蚊去到幾十蚊不等。第一樣上台嘅咧係叫地鍋雞，咁佢呢一鍋雞咧係好食嘅，不過咧佢側邊半碟嗰啲薄餅咧就純粹真係襯托嘅啫，就麻麻地好食。不過咧就好中意佢下面有個爐咧去熱住啲嘢食。跟住嚟緊嗰啲嘢食咧，全部都係打孖上，因為我哋兩 pair 人4個人咧一齊 share 嚟食。呢一個咧就係傳統油缽 bang bang 麵，屬於陝西嘅特色麵食啦。最中意就係佢嗰個麵條咧比較闊啦，同埋佢有個咬口，又唔會話太硬㗎喎。配埋佢嗰啲辣辣地嘅醬汁咧，好好味。佢每一條咧都係好長好大條，所以一碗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大碗嘅啫。我覺得兩個人 share 食一碗之後再食其他嘢咧，咁就啱啱好啦，可以試多幾樣嘢。喺食之前咧，將佢同啲醬汁咧撈勻啲，咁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入味啦。佢個辣咧唔會話好辣㗎咋，所以咧我相信大部分嘅人咧都會食到。見到我夾咧都夾得好論盡啊，因為其實佢成條咧都真係幾長。如果一個人食晒一碗咧，應該都會幾飽。呢一鍋咧係小白菜燒風乾肉，咁風乾肉咧就係湖南傳統嘅醃肉，後咧係有淡淡嘅煙燻味。跟住咧就係肉夾饃，我哋叫咗2份。肉夾饃咧喺內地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得食嘅，但係咪間間都做得好食咧？咁我又唔係咁清楚喎。不過呢一間咧，我哋係滿意嘅，起碼佢嗰個外皮咧真係做到好酥脆，肉嘅餡料咧亦都非常之充足。跟住咧就係2款小食啦，一個咧係羊肉串，一個咧係麵筋。我覺得咧樣樣試少少咧，咁樣就係最好噶啦。而呢一碗糖水咧就係加9個9，都幾大碗啊，正常好味。咁呢一間鋪頭佢喺環宇城嘅商場負1層，佢係有2面嘅入口嘅。而家喺後面呢個入口對住咧就係呢一間寵物店。咁每次嚟到環宇城咧，基本上我都會嚟呢間寵物店咧嚟望下啲狗狗。好多時咧都會有啲大貴婦喺度，今次咧都見到有一隻，仲有其他細狗喺度添。見到佢哋咧真係好開心，心情都療愈啲。佢哋咧好似已經係離慣離熟咁樣，知道自己咧係要去邊個位置度玩。跳上跳落，甚至咧係坐喺個梳化度咧坐定定，真係好得意。唔使入去間鋪頭裏邊，都可以喺出邊呢塊大玻璃嗰度咧睇到啲狗狗。好啦，咁簡單食完頭先嗰餐之後呢，我哋上翻去地面，見到前面係前山港，咁其實對住呢就係環宇城商場嘅位置。咁我特登咧行出嚟影一影個環境啦，因為平時泊車入停車場之後呢，都好少話特登咧行翻出嚟影。咁我哋咧會係坐低飲杯咖啡先嘅，去啲我哋未去過嘅鋪頭影下俾大家睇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鋪頭咧入去嘆杯咖啡。咁佢呢一個品牌咧，除咗喺環宇城呢一度有之外咧，富華里咧亦都有分店。見到佢啲麵包咧都好似幾靚仔咁樣。不過咧，我哋就冇嗌到啦，純粹咧係飲杯咖啡，坐下傾下偈咁樣。除咗麵包咧，佢仲有其他嘢食揀嘅。眼前呢一杯咖啡咧就係 latte 嚟嘅。見到佢咧都好大杯，但係佢竟然係細杯喎。而隔離水杯呢一隻咧，玻璃杯呢一隻咧係大杯，都係 latte，完全睇唔出。
食飽飽啦，我哋咧就要嚟消化下，去咗行超級市場。咁就係先去咗環宇城附近嘅成豐廣場，行下佢嘅天虹超級市場。而山姆咧，我哋係稍後都會去行，因為普通超級市場同山姆賣嘅嘢咧，始終都係有好大分別啦。有啲嘢咧係喺呢一啲超級市場咧先至揾到。哇！有得試聞喎，呢支咁搞笑嘅，成行都係賣調料啊！五常大米，朋友話呢隻好食。可生食雞蛋喎，呢隻低膽固醇，好多品種，39.9喎，好大盒。天嘅水果，西瓜、蜜瓜、哈密瓜。哇！啲水泡大個到好靚喎，一大個蝴蝶。哇！呢個阿鋪啊，全部都係夏天用品啊，泳衣啊、泳褲啊、水泡啊、風扇仔喎，360度暴風循環。先睇下咩睇先，今期就賣呢啲護膚品，跟住我哋要去睇耳機，行呢邊，呢度就賣防曬帽，99蚊，129蚊。到夏天就有呢啲產品，露營行山產品，199喎呢個。呢部除濕機1399，應該有寫㗎嘛？12個鐘咯，呢度咪12個鐘咯，新上市喎，你試緊啊？呢隻就599咯，掛耳嘅。呢個夾耳嘅就849，怕唔怕覺得鬆㗎？唔怕㗎，唔會甩㗎。OK， 40個小時續航喎，哇，都幾襟喎。點啊？呢個得唔得啊？呢部咩嚟㗎？破壁機啊，破壁料理機啊。呢個唔識咩牌子喎，599蚊，個樣都幾靚。芝華士塔塔米懶人摺疊躺椅，199，三件套床笠，自然涼感，129都抵啦。摸下先，哇，好薄，好舒服，好滑。都唔錯，我影下。係29.9喎，16包好似幾抵喎，除濕袋，啲水就會落晒下面嗰個袋嗰度。16袋，持久，好抵喎呢個。哇！咁大盒蚊帳，299.9，大盒喎。落去下層，呢層冇咩買啦，耳機都唔啱，因為諗住再睇多幾款先，呢度就冇乜款揀。哦，呢個牌子
599，唔怕好遠咯，應該都幾好啩。哇！呢個遠得滯喎，呢個要99，呢個599。哇！呢個 Cinemax 2個鐘，仲要係幾多啊？158.9喎，賣咗好多人攞喎，應該抵喎，呢個要買啊！抵到爛，唔啱咪要嚟攬枕咯。你要抌咗舊嗰啲。好啊，舊嗰啲都要抌噶啦，4條都得㗎，冇所謂㗎。你要藍色，我要白色，佢得2隻色揀啫嘛，買2條咯，就咁買一 pack 咯，快洗咗先用。呢個細條4條裝，我嚟抹頭啊，你係嘛？因為我唔用呢啲㗎嘛，我用嗰啲發帽㗎嘛。蛋糕，今期好多蛋糕喎。榴蓮大福、芒果、榴蓮芒果番茄，呢啲都係玫瑰酒釀500糕，咁得意嘅新產品嚟喎，佢話。今晚都唔係好多人，定因為我哋夜咧，都9點幾嘅。榴蓮千層啊，都好想食啊，不過太大個啦，食唔到啊。呢啲都係新產品、新商品，咩嚟㗎？滷水嘢啊，賣晒，好吉喎個雪櫃。好大粒啊！啲藍莓買咗2盒，28蚊3 lit 啊，即係10蚊 lit 唔使咯。零脂肪啊嘛 ，zero fat。買檸檬啊！我老爸話要買檸檬，買袋俾佢先。青檸。而家見好多人都買。手打檸檬茶咁咯，2隻檸檬一齊擺落去咯。係嘛？唔係喎，啲人話加啲酒。攞梳蕉先，啲蕉好大梳咁喎。哇，好重啊！哇，乜大梳得咁緊要啊？揀梳靚啲嘅先，睇下先。有啲水氣喎啲蕉。蔬菜區。買隻蘑菇喎，係啊，好唔貴啊，呢啲價錢啫嘛，10蚊9個9，13個9。山藥好大袋，唔使自己搞，幾好。包領好似呢包好啲喎，呢包咯。奶油西瓜60蚊一個，哇，好凍啊！呢個雪櫃。買啲沙律菜啊、雞蛋啊，同埋有啲生果都擺咗入嚟。哇，好凍好凍，好凍啊！奇異果，頭先嗰啲藍莓，哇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哇，呢個好似好正咁喎，90蚊，多啊，好重啊，唔係話好多，但係佢真係好重。買嚟試下先。喂，生雪櫃，生雪櫃。買咗個熱狗棒，有14支，60幾蚊。試下好唔好食？攞咗泡芙啊？幾粒啊？有冇個？我唔記得咗，都有10粒8粒啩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之前買過一次係好食嘅個泡芙。真係冇寫嘅噃。8粒就得。係啊，10蚊粒咯，79嘛，10蚊粒咯。攞1盒咯，各式各樣嘅甜品，楊枝甘露、花膠羹、燕窩粥、陳皮蓮子紅豆沙、芝麻糊等等等等。
火鍋料啦、雞湯啦、調味料啦、新商品。呢個係咩嚟？川式紅油冷泡汁喎，好多唔同嘅豉油。即係頭先我哋買嗰個牌子啊嘛，千和。幾錢啊？頭先我哋買180，唔係160，360。幾錢啊？即係頭先我哋嗰個啊，呢度係寫180天啊，我哋嗰個好似係10幾蚊咯，10幾蚊咯。咁呢度抵啲喎。都係10幾蚊。但係呢個360係貴啲噶嘛。但係要買3支。呢度平啲咯，即是。再影下我哋買咗啲咩啊？因為一陣間我哋會拆散晒嚟放枕頭啦、嘢食啦、2箱水啦，有啲生果啦、凍嘢啦、益力多啦。呢啲車就係朋友嘅。